回顧今年第三季嘅市場表現呢，環球股市表現強勁。自特朗普喺4月暫緩全面性嘅對等關稅以嚟，無論係已發展嘅市場定係新興市場都好，大部分股市都維持住強勁嘅復甦勢頭。其中美國、日本、台灣、南韓、德國同英國股市等等，全部都創咗歷史嘅新高。而中港股市亦係第三季表現最好嘅市場。冇錯，環球股市整體向上，當中嘅催化劑，例如聯儲局減息、人工智能同新興科技嘅持續需求，同埋各大企業喺最新業績中反映住穩健嘅盈利。不過，雖然股市強勁咁反彈，但係投資者同時對股市較高嘅估值、持續嘅通脹同埋地緣政治嘅緊張局勢維持謹慎，令到市場期間嘅噪音都唔少。債市方面，各國債市嘅表現可以話係好壞參半，因為美國國債孳息率喺第三季整體下跌，而英國、日本同德國國債嘅孳息率就喺期間上升。針對美國國債孳息率下跌，主要原因都係因為當地勞動市場有明顯嘅轉弱跡象，而通脹喺關稅嘅影響之下相對穩定，令到減息預期有所增加。所以整體上，以第三季嚟講，唔同嘅債券類別都錄得住升幅，當中以新興市場硬幣債券同埋亞洲高收益債券嘅表現最好。Overall嚟講，隨住第三季市場氣氛持續好轉，年初至今，環球股市同債市都錄得唔錯嘅表現。我哋旗下管理嘅5個唔同風險類別嘅投資組合，全部都錄得唔錯嘅回報。當中進取型嘅投資組合錄得超過18% 嘅升幅。而至於中度進取型同埋平衡型嘅組合，喺年初至今都錄得住15% 至11% 嘅升幅。而喺組合基金嘅最新變動方面，喺股票基金嘅領域入面，考慮對我哋較早前將中國股市嘅星號評級由2.5星中立上調咗去3星嘅吸引，我哋分別喺進取型同埋中度進取型組合嘅輔助配置裏面，以2隻中國股票嘅基金取代咗1隻日本股票基金、1隻南韓股票基金同埋1隻台灣股票基金，希望捕捉中國由人工智能驅動嘅消費主動型增長嘅模式，同埋受惠於私營部門政策所帶嚟嘅潛在升幅。而喺債券基金方面，由於我哋見到環球投資級別企債嘅收益率相對於過去10年嘅水平仍然吸引，喺投資級別債券嘅領域入邊，我哋更加青睞環球投資級別債券，同時對亞洲投資級別債券嘅睇法中性，所以我哋變相增持咗亞洲投資級別債券基金嘅部署，由減持轉為中性。另外，相對於高收益債券，我哋持續青睞投資級別債券，而考慮到美元走弱或者有利於新興市場債券，同時新興市場主權債務相對於不良高收益債券嘅吸引力較低，我哋傾向於對新興市場債券持中立嘅態度，所以我哋都減持咗新興市場債券嘅基金，由中性轉為減持。展望第四季，喺一輪股市嘅升勢之後，由於我哋對科技行業嘅較高估值同埋 AI 所帶嚟嘅潛在風險持謹慎嘅態度，再權衡 AI 嘅結構性機會同埋企業基本面之後，我哋決定將數碼經濟行業嘅星號評級由4星非常吸引下調咗去3.5星吸引。同一時間，考慮到目前半導體板塊嘅前景，主要由部分 AI 各方面嘅基礎設施龍頭支撐，而全球性嘅 AI 競賽所引致嘅地緣政治波動已經成為咗新嘅常態，令到關稅同埋供應鏈嘅風險持續。再加上目前成個行業嘅估值超過咗歷史均值，所以我哋決定將半導體嘅星號評級由3.5星下調咗去3星。另一邊廂，雖然關稅仍然係亞洲同埋新興市場經濟嘅主要阻力，但係我哋相信呢啲經濟體能夠通過政策嘅刺激同埋結構性嘅改革，去減低關稅帶嚟嘅負面影響。事實上，中國採取更有利於經濟增長嘅政策立場，並且持續推動科技創新嘅發展，而印度就致力解決財政赤字嘅問題，
以強化佢喺環球供應鏈嘅地位。台灣同南韓就預計會繼續受惠半導體嘅需求增長，相信佢哋喺晶片製造嘅技術優勢喺短期內將難以被其他國家咁取代。今集嘅 update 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想了解更多有關我哋管理組合嘅服務，歡迎去到我哋以下嘅網站了解更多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